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C 啊。嗱，咁今日係禮拜一啦，即係呢個嘅12月14號啦。咁佢就係呢個軒轅劍呢個抽卡機復刻嘅第一日啦。咁佢今日咧就有呢個首次抽卡就送呢個蒼龍嘅，咁就咁其實成日抽到埋軒轅都可以送嘅。咁就諗住抽一抽軒轅先嘅。咁就我打算就用翻琴日嗰個抽卡方法啦，跟嗱琴日就係話洗晒啲友情點啊，如果一講想抽到啲咩就抽到咩啦，咁希望今日都係咁啦。咁我哋首先攞咗石先啦，我得翻一粒石啫。咁好啦，我哋要獎賞攞一攞先，咁攞一粒。我之前為咗升雙子都攞咗勁多粒咁啊，sorry 勁多肥料啊、風頭啊嗰啲，咁而家獎賞得翻勁少嘢真係。咁好啦，咁攞多兩粒就抽多一抽，咁一抽定生死咁樣，唔係抽多一抽啊，係一抽都未抽過，咁即係抽一抽啦。嗱，咁我哋睇下背包夠唔夠空間先，夠嘅絕對係夠嘅。咁我哋臨尾開隻雙子嚟到，呢個叫咩？控一控個場先。嗱，掃一掃隻雙子出嚟，要回憶翻琴日係點樣啊？嗱，咁我哋抽兩抽，使運氣，我得翻兩抽啦而家。好嚟啦，有金卡添，咁大鑊啦一陣間。唉，好彩都係素材嚟嘅，我驚用晒啲人品啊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嚟抽啦。嗱，咁我要抽到賽特啦。嗱，如果抽到賽特嘅話，我批個頭落嚟俾你當凳坐啦。唉，又係咁啦。我琴日已經批咗噶，咁今日我就亂針亂翻個頭上去嘅啫，咁就冇咩大礙嘅，就